大家好啊，我係阿 D， 咁啊今日咧帶大家嚟到廣州嘅三元里遠景路咧試一間東北嘅麵店，我哋出發。嗱，今日介紹呢一間嘅東北麵店咧，見到佢哋門口全部上都係餃，應該餃子咧係好了得嘅。嗱，而家係夜晚嘅6點鐘啦，天都未黑，咁啊入邊咧就已經有唔少嘅客人喺度，揾翻個位坐下先。嗱，我第一次試咧所謂嘅東北菜館，但係見佢哋最招牌嗰幾個餃同麵咧，硬係覺得佢係韓國菜嘅朋友嚟嘅喎。嗱，呢一間餃家嘅格局咧，雖然有啲似快餐店，但係咧幾均真嘅，全部都係明檔，俾你哋睇到啲師傅佢哋做緊啲乜嘢，乾乾淨淨嘅。嗱，調料區就循例自己做嘢啦。嗱，呢個招牌三鮮煎餃咧，嚟到份量都幾大，個樣都幾震撼。但係嗰個煎皮咧，咁似日本仔嘅，邊個抄邊個㗎？而呢一個嘅老豬脷咧就有啲意外啊！我以為佢會有汁喺上面，完全係冇嘅。嗱，而家呢一個嘅蕎麥冷麵咧，似乎就冇上次對面牛野家韓燒咧嗰碗嘅麵咁鮮豔啦，紅色嘅泡菜啦，望落去咧就清少少。嗱，而呢一個嘅豬皮凍咧，真係用豬皮嚟做，應該裏邊咧都係啲油脂嘅物體嚟嘅。嗱，其餘嗰3樣凍嘅都係擺得嘅，試咗個煎嘅餃子先。淨係個皮咧就真係脆卜卜嘅。嗱，啱啱食到佢哋個皮咧就脆卜卜冇得頂嘅，咁裏邊啲餡咧都好香啊，尤其是係第一啖咬開咧就有好濃嘅油香。咁啊，老闆話咧，因為佢哋落咗豬肉啦、雞啦同埋瑤柱，係啦，咁啊俾大家睇下裏邊個餡。啲肉汁咧都好豐富嘅。嗱，再嚟咧佢哋嘅滷味豬舌，咁咧比起我預期咧係少咗啲醬汁，但係佢哋話咧係冇嘅，醬汁係自己調嘅。咁啊試下個原味嘅先。嗱，呢個豬脷一入口咧好爽口，食落去嘅時候咧食到淡淡嘅呢個滷水嘅香味，就冇我哋潮式嗰種食落去咁鹹嘅。咁同埋佢係冷盤咧，食落去都幾清新，我都幾中意嘅。嗱，而另一個冷盤咧就係佢哋嘅東北皮凍啊！老闆話咧真係用豬皮咧去做，望落去咧晶瑩剔透嗰啲應該係脂肪層嚟嘅。咁啊試一片睇下如何先。嗱，呢個皮凍一食落去咧好爽好滑啦，配埋呢個嘅醬汁係冇得頂嘅。咁我懷疑咧呢一個裡面一粒一粒嗰啲咧應該係馬蹄嚟嘅。咁啊配埋佢呢個嘅蒜蓉醬汁咧，好爽口。如果咧可以配埋炸雞，又冇得頂啦。嗱，而呢一個嘅蕎麥麵咧，比起上次喺牛野家咧，就差在呢一個嘅泡菜望落去咧係冇咁鮮豔嘅。咁但係咧，其他嘅配料都幾豐富，有啲豚肉啦，有啲雞蛋啦，有青瓜啦，有泡菜啦。不過泡菜咧就唔係好鮮豔。色水咧亦都冇上次嗰個咧咁紅色咁靚嘅，咁但係咧可以試下個味道先。嗱，啱啱試咗個蕎麥麵咧，雖然好老實，冇上次咧牛野家嗰碗咁靚仔，但係咧佢呢度嘅豚肉啦，食落去咧都幾個嚼頭嘅，雞蛋啦，另外咧呢啲麵咧都係好彈牙嘅，唯獨是咧呢一個泡菜咧比我預期中冇咁辣，係偏酸啲嘅。嗱，今日少少地97人民幣咧，試咗4個韓國嘅麵啦，同埋小食，相當唔錯。咁啊，但係睇怕咧減肥都要由清朝開始減起啦。嗱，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咗咧呢一個喺廣州遠景路嘅餃家，相當之唔錯。大家喜歡嘅可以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